頭先你講個幻象咧，咁我成日一路喺度諗你講覺醒嗰樣嘢啦。我而家呢一刻嗰個感覺咧，就係其實究竟嗰樣嘢係真唔係真，都唔係咁緊要。對於覺醒，反而好似頭先聽 Michelle 咁講，係我對於嗰個外境嗰個感受反應，或者佢嗰個變動個感受反應，先至係嗰個關鍵。究竟我係咪有喺覺醒嘅路上前進？我唔知到咗邊個 checkpoint， 其實我講唔到。咁但係好似係話聽你咁講，好似係我唔再執着嗰件事，嗰件事係假嘅，咁梗係容易啲唔執着啦，係假噶嘛。其實係睇戲啫，唔使離開戲院就唔使喊啦咁樣。係啊係啊。咁但係就算佢係真嘅，我都唔喊，即係我覺得佢係真嘅都唔喊。咁所以佢真同埋假，其實唔影響究竟我係咪覺醒或者未覺醒，反而係究竟我有冇着想，定係執着，或者係因為覺得應該點，或者唔應該點而生起任何嘅反應或者受到影響，先係個關鍵。因為我頭先聽完你講嘅感覺喎，其實係呢個係其中一個 milestone 咯，就係即係其中一個里程碑，就係我哋唔再去受外境嘅影響。咁正正就係你話我哋睇緊部戲喎，知道咁未喺個戲院度，無論佢係水災又好，火燭又好，我哋唔會驚到要離開個戲院張凳噶嘛，即係喺部戲入面發生噶嘛。咁所以你話真定假嗰樣嘢咧，某程度上我哋的確係要睇到呢一切都係妄想嚟，呢一切都係幻象嚟。咁所以你話真定假呢樣嘢咧，其實亦都最終嘅覺醒係睇唔到真定假，因為係冇咗假呢個概念，你只不過係真嘅概念，因為真同假嘅概念都係二元對立嘅概念嚟。所以其實最終冇真亦都冇假，一切就係自動發生。就係一切咁樣呈現出嚟，就係好似接受嗰個如是，就係睇到 factual 就係咁樣發生。係啦，但係同時冇加任何 judgment， 冇加任何批判喺裏邊。Exactly。同時呢個睇到如是呢樣嘢咧，其實好簡單。同係唔容易嘅，因為我哋話如是，個如是就係而家係佢做錯咗喎，你明嘛？都可以 point finger。佢離開咗我喎，係佢背叛咗我。如是我哋嘅即係好多人嘅如是就係佢離開咗背叛咗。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認真去睇力，從靈性嘅角度，冇任何人可以背叛任何人，冇任何人可以失去任何嘢。咁所以嗰個我哋講嘅如是，亦都甚至冇可能會有生有死。即係我哋講到再深啲就係連生死都唔存在。咁所以真正嘅如是就係一切就係發生，但同時好多人喺呢個世界講嗰個如是係佢真係背叛咗我，即係已經係其實有個批判喺度啦。我想講我哋之前諗到清水房嗰個，係啊，你講。我哋之前咧上堂教即係講情緒啦，咁就好簡單，就係譬如打開道門，見到有隻曱甴喺度，跟住咧。睇下大家點形容呢件事，有啲人就話：哇，入打開道門，哇隻曱甴喺度勁驚咯，跟住又飛嚟飛去咁樣，咁就係一個版本啦。咁我哋就邀請大家去將呢個咁嘅場景，用一個所謂清水房，即係買樓冇家私冇電器嗰個咁嘅概念去形容呢件事出嚟。咁大家就入去見到有隻好恐怖嘅小強喺度，咁係一個版本。咁我哋就話呢個唔夠清水，咁大家再清水啲點咧？咁就但不斷去減去，最尾就打開道門有一隻曱甴喺度，就係咁。咁而我哋就喺過程當中咧，就發現原來我哋係點樣將加咗好多啲嘅情緒啦，加佢過去經驗所帶來嘅一啲嘅睇法啦、應用啦咁啊。咁不斷減去，咁我哋就覺得呢個即係我哋都覺得類似好似點樣去再接近啲嗰個真實啊！而家講真呢個字好驚，其實都唔知咩係真定係假，跟住你唔出嚟話呢個都唔係真咁樣。其實我知你會咁講，所以我曱甴唔喺度。一講我即刻有啲淆底就係咁係啦，咁就係打開道門有隻曱甴。其實你唔係淆底，其實你係知道嗰個真係唔係真實。係就講唔到啦，已經係講唔到嘅，講唔到嘅就係跟住就講唔到，但係都要講㗎嘛，要錄㗎嘛，其實係咁都要我哋姑且攞呢個係咁啦。咁就係一個清水房嘅概念，就覺得。通過咁樣好似一個減法咧，就會越嚟越接近嗰個真相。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個重點就係睇到我哋過程當中係點樣加咗咁多嘢落去，係啦，加咗可能係過去經驗，
或者個過去經驗包括自己親身或者人哋話俾你聽嘅，或者係對未嚟，哇佢一陣間會飛嚟我耳仔入邊，有啲會咁噶嘛，係啦，話飛入個口度，有啲人會咁講，係啦，咁就係個恐懼，但係冇佢喺你3尺點無端端會去個口度咧，其實係，咁呢個就係對未來嗰個想像帶嚟嘅恐懼，即係我哋通過咁樣嘅練習，我哋就覺得好有用咯呢個 concept，對於我哋嚟講，就係睇到點樣我哋加鹽加醋，令到一件事就係簡單一件事，有隻小強喺間房裏邊，為自己帶來咁多嘅情緒反應啊、恐懼啊、擔心啊，甚至乎有相應嘅行動咁樣。係。咁同時你啱啱講，你話啊，可能我都會講得唔係真，我都話我做緊嘅嘢係打破人嘅信念。咁所以咧，如果一個人啊真係活緊喺佢好深嘅幻想喺佢嘅世界入面嘅時候咧，我會同佢講啊，嗰隻曱甴唔係咁恐怖嘅啫。咁我會用呢個 version 去同佢講，同時你已經好高 level 啦嘛，咁所以咧，我就甚至會同你講嗰隻曱甴根本就唔存在，連曱甴呢個名相都我哋俾嘅，係我哋分咗我係人，佢係曱甴。當真係你話最清水、最冇添加嘅時候咧，其實真係靜咯，真係 silence。所以點解好多聖人佢哋嘅教導就係 silence。同時我哋而家呢刻做唔到 silence，就係因為我哋喺呢個世代。係沒法嘅時代，我哋係未能夠大家着 silence 而去即係感受到或者係體驗到嗰個真實嘅世界嘅。同時，同時真係啦，如果我哋真係講真實嘅嘢，其實冇任何語言可以導到嗰個真實出嚟。跟住我哋就進入個靜啦，我哋有啲一齊進入個靜裏先係真實，即係。只要有聲音就唔會聲音係咯，就唔會靜到個聲音，包括裏邊外面先啦。我哋其實同外面嘅聲音無關係啊。調翻轉外面嘅聲音係唔會阻礙我哋內在嘅寧靜。內在嘅寧靜咧，真係如雷貫耳嘅寧靜，即係嗰個寧靜其實係好大聲。大聲。其實道家都講啦，即係如雷貫耳嘅寧靜就係一行禪師講嘅，但係道家都講一樣嘢，大音聲希。即係《道德經》老子都係講大音聲希，就係最大嘅聲音就係最好似最弱嘅聲音，我哋聽唔到。